早晨啊，星期日嘅早上10:09，教主早晨。早晨，大家好。係啦，大家唔知咩教主啊？美肌教主嚟自 Black and White Beauty 嘅，歡迎大家早晨。星期日嘅早上，從身體健康10點鐘之後咧，就有 Black and White Beauty 嘅美肌教主 Grace 喺度嚇。我哋嘅電話號碼咧就1834104，1834104。出邊咧有雷暴警告啦，又有黃色暴雨啦，都係邊度都唔好去啦。不如咧就聽住收音機又得，又或者咧，如果大家喺個安全嘅地方咧，可以開埋我哋 Metro Broadcaster 新城廣播嘅 Facebook 專頁咧，都會見到我哋8月份第一次啊呢個 Facebook Live 8月2號，咁喺新城廣播嘅 Facebook 見到我哋兩個孖公仔啦。咁另外喺情主播煮嘢食嘅煮嘅 Facebook 咧，都會見到我哋一個近啲距離嘅係啦視像嘅版本嘅。咁今日咧點解叫大家嗱嗱聲即刻打呢個1834104啦？因為我哋上個月咧都送俾我哋嘅聽眾朋友啦，無論新嘅聽眾又好，或者阿 Grace 之前有一啲會員都好啦，咁可能咧都係未曾做過呢個 Ruby Light Nano 嘅呢一個 treatment 嘅。咁一陣間紅寶石光係啦，阿 Grace 咧會詳細講下。咁紅寶石光其實我哋喺節目入邊都有介紹過，但係呢個已經係進化版啦，另外一個版本一陣間可以講下。好啊。同埋咧，即係點解今日再會送呢一個咧？話犀利啊！我哋嘅節目嘅 Jingle 咧開始嘅時候咧就話從頭到腳啊嘛，真係由頭到腳啊！即係我每一次去到 Grace 嘅店嘅時候咧，都係而家我覺得大家都講整體啊，一個全人嘅身體健康，成個身體，即係我哋要面部嘅皮膚緊緻靚，真係唔係就咁話喺面頭做啲嘢，即係要由入邊咧靚出嚟嘅，即係包括咗你五臟六腑嘅健康啊！咁所以每一次去到Grace 度咧，如果我自己時間許可話，真係由頭到腳，我記得嗰日走咧，咁簽做咗幾多拍，好似8拍，即係頭啦、頭皮啦，跟住面啦，有時做埋手啦，跟住仲有個肚啦，跟住就後面脊啦、腳嘅兩邊啦、頸啦，哇加埋咁，因為做完要俾啲評分㗎嘛，哇跟住成沓咧 report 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大家想從即係另外一個角度，我哋嘅節目叫從身體健康啊嘛，咁所以真係。好似教主咁樣咧，即係有呢個名咧，都唔係浪得虛名嘅。梗係啦，要同你預防下，唔好俾秋老虎咬㗎嘛。冇錯啦，要不斷咁去增值嘅。頭先Grace 啱啱講到啦，咁喺呢一個月份咧，好快除咗幾日，其實應該係今個禮拜8月7號，即係唔記得即係幾7號立秋，星期5啊，係啦，總之8月7號啦，就係立秋啦。咁立秋嘅時候，我哋個身體有好多嘅轉變啦，即係個節氣又變咗啊嘛。咁我哋點樣去迎接呢個秋老虎咧？咁所以今朝早咧提下聽眾啦。懷念出面落緊雨就唔好出去住啦，即刻打你嘅電話號碼登記咧，就送俾大家嘅，可以免費登記做呢個 Ruby Light 嘅 Nano。今次有少少特別，可以揀面又得，或者你話我頭皮都想做喎都得嘅。咁Grace 陣間會講下，可以打1834104即刻登記免費嘅，呢個價值都1600幾蚊㗎嚇，一個紅寶石光肌膚可以揀，你可以揀做面又得，可以揀做頭都得喎。呢一個再生嘅療程嚇，1834104，1834104。咁另外 WhatsApp 咧就係92105284，92105284。係啦，咁咧就呢個立秋咧，就大家都要注意下啦。其實就唔係8月7號先開始做功夫，其實喺8月7號之前嘅2個禮拜咧就要開始做功夫啦。如果你冇做準備功夫，嗱，如果身體你好容易去理解嘅，咦個喉嚨好似有呢啲咁嘅反應啦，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揸住呢個，你細聲啲。有啲人咧就會覺得瞓得好似唔係好夠安寧啦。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塊面好似啲紋仔好似冇明顯咗少少喎，或者啲斑好似自己覺得深咗啲啲。呢啲都係其實咧喺你身體要轉入去秋天之前，如果你有不足嘅地方，或者你有太過分嘅地方咧，佢就會咁樣提早話俾你聽啦。咁呢個情況底下咧，如果我哋要去照顧嘅話咧，冇緊要嘅。咁首先第一件事咧，就成日都講噶啦，
飲多啲水啦。第一個步驟。咁第二個步驟咧，你飲一啲譬如湯水，譬如雪梨、雪耳、蘋果、南北杏啊，呢啲咪屬於潤身啲嘅嘢啦，生津滋陰呢樣嘢。冇錯冇錯。咁立秋之後咧，亦都不妨啦，即係如果老人家咧，佢就會建議你飲啲北芪水嘅噃。咁而家係現代咗啦，咁有現成嘅沖劑咧，就係北芪豆漿都幾好飲嘅嚇。咁啊飲翻個零兩個禮拜，咁我咧就會決定咧由8月開始係飲足1個月嘅，等我啲正氣去加強。咁喺面嗰度咧，其實就主要咧就要抗到糖化、抗到氧化，同埋一個比較少聽嘅湯基化。咁呢啲時間咧，就都係大家比較冇咁注意。咦，好似落雨天喎，都唔緊要啦，搽唔搽防曬嗱？唔知有冇留意琴日嘅天文台嚇？咁佢都話俾你聽有雷暴啦，亦都天陰啦。如果你留心啲睇咧，佢有個 UV 嘅紫外線指數，其實琴日都係3啊，中嚟嘅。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自己平時不知不覺會出現嘅光老化問題。咁呢啲就會直接影響頭先我講嗰3件事啦。第一個氧化啦、糖化啦，同埋湯基化。咁入咗秋之後咧，糖化係會特別明顯嘅嚇。咁因為如果我哋個過程上邊身體要調動好多能量去令到個身體要適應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嗰個糖化嘅情況咧就會明顯咗一啲嘅。咁呢啲情況底下咧，我哋就好簡單嘅啫。如果你有儀器嘅，咁我哋咪做一啲儀器去抗糖化啦。咁如果你手頭上有啲叫 anti-glycation 嘅，即係抗糖化嘅面霜咧，咁啊不妨咧就可以加入多一啲啦。咁至於湯基化咧，就不妨落一啲有勝肽嘅部分。咁你點樣可以知道自己有糖化或者湯基化咧？唔知，暫時唔緊要，我陣間都會講少少嘅。咁咧你可以將一啲抗糖化嘅面霜啦，就加入去呢一個有勝肽嘅 cream 或者精華一齊搽。咁你就兩樣都做到啦，又可以抗糖化啦，又可以抗湯基化。係。咁如果你手頭上有一啲譬如係有 CoQ10 嘅cream 啊，係啦，副酵素 Q10 咧，亦都係抗氧化為主嘅。咁呢啲時間咧，亦都係重點啲啊！呢3樣嘢你可以 mix 埋一齊都得嘅。我反而今日重點咧，我想教主咧講一講呢個紅寶石光呢個肌膚面部嘅療程嘅一啲特性，因為我哋今日咧送俾啲聽眾朋友，希望大家可以把握呢個機會啊嘛！未做過嘅聽眾可以即刻打1834104登記。呢一個嘅 treatment 做喺塊面有啲乜嘢好處啊？佢可以達到咩效果啦？咁同埋點樣可以做埋個頭咧？即係乜嘢人需要做埋個頭咧？咁啊，大家可以揀啊嘛，即係如果打到電話嚟嘅，一係就我諗住係做面嘅，或者我選擇就係做頭嘅，或者如果你兩樣都做嘅，咁到時同你個即係店鋪嘅同事傾一傾啦嚇，咁啊送俾你嘅就係面嗰部分，你自己另外加錢做頭嗰部分都得噶嘛，係可以到時再加了解再傾係啦嗱，其實人你覺得需唔需要會有光合作用先？梗係要啦，我成日話自己係棵樹嚟嘅，加啲水添，種下菜先，所以要吸收陽光。係啦，即係除咗水分啦、進食嘅營養啦嚇，咁光都係需要嘅。咁其實紅寶石光咧係一種冇感覺嘅光嚟嘅。咁因為通常你哋接觸光咧就會有啲爆炸性啦，或者你會覺得係熱嘅，咁嗰啲係屬於啊嘛，激光或者採光都係有熱性嘅。而家我同你哋揀嘅紅寶石光係軟性嘅，冇感覺嘅，但係有效果嘅。最多你都係覺得少少涼涼地嚇。咁同埋我啱啱做完啦，星期5啫，係咪？全身都做晒，全身都做晒。嗱，咁如果喺頭皮嗰個角度咧，就要視乎你自己個咩情況啦。嗱，因為你係一個光受體嚟嘅，落咗去咧光係啦，光咧就自動導航。落咗去之後咧，其實你個身體會自行決定。即係攞咗光呢種能量之後，佢會自行決定。譬如你嘅情況，有一次俾我哋捉到你個頭殼頂嗰度附近咧，有啲脂溢性角化。簡單嚟講，即係老人斑。唔好睇你頭髮咁密，原來裏邊咧都匿埋咗啲老人斑喺度嘅。有一粒喺個頭殼頂。係啦，咁
有呢啲情況唔需要擔心。其實脂溢性角化即係老人斑咧係相對容易甩嘅，因為佢係同嗰個油分分泌脂質唔足夠有關係嚇。咁你都見㗎啦，我哋會同你剔張相，咦原來你都有喎，跟住揾啲光就搞揾啲搞佢啦，光就去照啦嚇。照咗以後咧，其實即係即刻已經見到佢個開始頭皮，如果你有即係譬如舉例，當你頭皮嗰個髮界啦，係闊嘅話咧，佢會即刻收窄嘅。咁如果你翻去自己放洗面奶，即係放惡嘅洗面奶，即係裏邊有啲山梨醇、蓖麻油，亦都可以放到爽膚水，裏邊有一啲嘅尿囊素、金柳梅。咁咧下一次翻嚟咧，再照你嗰個頭皮嗰個部分，你會見到個髮幹係粗咗嘅。你今次就會見到呢個情況。咁啊，你又快過我喎，連嗰粒脂溢性角化都甩埋，真係。我仲要做好多嘢嘅，係咪？仲要勤力啲，係啦。咁嗱，譬如如果有啲朋友就唔係嘅，有啲朋友咧就會係覺得驚住自己甩頭髮，想防甩頭髮嘅，咁咧就會有一個情況啦。初咧放洗面奶、放爽膚水咧，你自己可能會覺得好似啲頭髮脫落多咗嘅，咁咧就會驚嘅。通常咁跟住咧，我哋對翻啲相，亦都照翻個皮膚咧，佢又會發現嗰個髮界或者你見到頭肉嘅地方咧，又會埋咗。咁啊，即係見到髮幹嘅地方係多咗，頭肉見到係少咗，之餘咧嗰個髮幹咧會粗咗。個原因就係其實你要當自己好似棵樹或者你種緊植物，其實你要有多餘嘅營養先至會去到頭髮嘅部分。係，因為頭髮喺中醫嘅角度叫血之餘，冇錯，即係血嘅多餘嘅生成。咁就反映咗你個氣血情況。而你喺某啲情況底下個氣血唔暢通，咁你又想啲頭髮唔好咁快脫落嘅話咧，咁我哋俾咗啲光，亦都俾咗啲營養佢，以後咧佢就會決定啦，呢一啲係嘥我營養嘅，所以我唔要將啲營養谷翻去嗰啲比較強壯嘅地方。所以點解個髮界或者你見到嗰個見頭肉嘅地方會少咗？調翻轉頭，你又覺得洗嘅時候好似多咗少少頭髮，其實嗰啲係唔需要嘅新陳代謝，因為頭髮本身都係死皮嚟嘅。只不過呢一種嘅死皮同我哋面部嘅死皮會有唔同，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做頭皮嘅話，呢個光合作用就非常之幫到手啦。係啦，咁啊記得咯，今個早上咧，大家把握住呢個機會啦。今次咧係特別俾一啲新舊客戶，總言之，你未做過 Ruby Light Nilo 嘅話咧，都可以打呢個電話號碼咧，免費登記。咁到時你再選擇究竟係做面啦，定係做頭皮啦，又或者兩樣都做咧，係啦。咁啊，到時叫阿 Grace 嘅同事俾個優惠價錢大家嚇，1834104，1834104，亦都可以利用呢個 WhatsApp 登記92105284，92105284。我哋休息一陣先。咁啊，每個月做得呢個 Facebook Live 咧，梗有啲好嘢啦。陣間要練習。係啦，同大家一齊重溫一下嘅。轉頭翻嚟見。早晨10:23啦，繼續新城財經台嘅從身體健康，大家咧即刻上翻程主播煮嘢食個煮個 Facebook 啦。早晨阿 May， 早晨阿 Pauline， 早晨阿 Christine， 歡迎大家先。咁啊上翻程主播煮嘢食個煮個 Facebook， 因為我哋咧每一次咧做 Facebook Live 嘅時候咧，除咗第一 part 我哋講啲理論俾大家聽之後咧，跟住落嚟咧就要有啲示範啦，點樣提升我哋面部嘅皮膚嚇，令到大家咧好簡單。瞬間已經好似，突然間已經唔同咗嚇！即刻上翻程主播煮嘢食個煮個 Facebook。咁當然今日要提大家咧，就嚟緊有美肌教室嘅，喺8月份咧就係13同埋20號。因為我哋每次嘅節目時間好短啊，咁所以如果大家真真正正想了解下自己皮膚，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啦，每個人都有自己皮膚嘅特質啦。有啲人比較容易出斑，有啲人比較鬆垂，有啲面色係冇咁均勻嘅。針對唔同類型嘅底子咧，我哋當然有唔同嘅對策嘅。13號晏晝2點半鐘嘅美肌教室咧就會喺荃灣，20號嘅2點半咧就係喺銅鑼灣，都係星期四嚟嘅，一個13，一個20號嚇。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104，可以即刻打嚟登記呢個美肌教室嚇。咁另外都可以直接打25042008都得。今日咧我哋繼續送俾大家就係 Ruby Light 嘅 Nino 嘅呢個紅寶石光肌膚再生嘅療程，可以選擇做面部或者做頸部都得，免費嘅，超過1600
1600幾蚊嘅呢個。咁啊，大家可以即刻打1834104登記，1834104。咁啊，而家我哋開始示範咯，阿教主。頭先已經咧喺不知不覺裏邊咧，我示範緊㗎啦。唔知睇緊 Facebook Live 嘅朋友咧，答唔答到我頭先我做緊呢個係咩動作啦？影近啲先。係。嗱，其實咧喺個過程上面，有朋友喺度講緊嘢，你又好留心聽緊佢講嘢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可以做緊㗎啦。唔知你記唔記得啦嚇？如果記得係第幾塊花瓣咧，就不妨話俾我知嚇，打一個數目字俾我，1、2、3定係4咧嚇。咁呢個咧都係你哋平時已經可以溫習緊。如果你睇緊 live 嘅話，咁啊近鏡少少，你會見到頭先我做咗嗰個花瓣嘅時候咧，其實我兩邊嗰個腮位咧都已經有微微嘅改變啦。咁咧你想尖啲，你想尖啲嘅，就做呢個第幾塊花瓣咧？A2係咪啊？睇下你哋答唔答？知道我扮緊花，咁啊第幾塊咧？哇，好叻喎！阿 May 知道係扮緊花。係啦，咁但係第幾塊咧？呢一個嗱，因為咧頭先我擺嗰個位置咧，係對我哋嗰個咬肌嗰個放鬆，同埋咧令到我哋喺耳側邊一啲嘅流動嘅多餘嘅水係容易啲帶走嘅。咁所以如果你做咗 Rubella 嘅療程啦，或者你做咗抗糖化嘅療程咧，呢一個動作咧都係唔少得，因為第3我估。第3喺前邊。哦，OK，我都去到第4咯喎。咁你要逐塊嚟做一次俾大家。係咪啊？今次咧嗱睇清楚咯喎，頭先我重複做咗好多次，係1、2、3定係4咧？係啦，咁你哋就要睇一睇啦。嗱，呢一個動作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咧如果你做埋花托嘅話咧，係針對係啦，所以頭先喺你講嘢嘅時候咧，我分別已經做咗花托同埋第幾塊花瓣啊？見唔見到啊？係喺你成個過程上面你做咧，如果你喺而家情主播嗰度，你會見就塊面都唔係話好包，但係我做咗以後咧，呢一個 jawline 呢個位咧係鴛鴦係特別靚嘅，咁所以喺呢個步驟底下咧，大家除咗想 V 之外，係咪想個拳咧會更加精靈咧？就係要做 A、B、C、D 嘅 E 啦。嗱，呢個 E 咧就重點啲啦，我哋要向左右嘅，唔係褪後嘅。咁頭先情主播都喺度練習當中㗎啦。我哋而家做個簡單嘅，我哋 A、B、C、D、E， 因為係我哋嘅 E 咧唔褪後嘅。望鏡頭得㗎啦。好啊，呢個 E 咧唔褪後。如果你褪後，你會點咧？你最好望下鏡啦，你就會咁樣咗㗎啦。哦，縮咗入去。係啦，呢個褪後咗，你會容易咧就會有木偶線啦，同埋個虎紋會深嘅。咁個力咧就喺個拳嗰度升起。如果你用重嘅話，而你平時係好少用個拳咧，呢個位會少少震㗎嚇。我哋慢慢嚟 A B C D E 係向左右嘅，你褪咗後啦。哎呀，弊講咗人哋嘅嘢添嗱。咁咧，如果你哋喺個過程上面唔係好掌握呢個唔緊要嘅，可以嚟教室我哋一齊練習。咁你自己手頭上如果有勝肽嘅 cream 同精華嘅話，不妨撈一撈，然之後就放一個咩的棉喺呢一個位置。呢一個拳嘅位置，然之後先做個 E， 咁你相對咧就會容易啲控制。即係擺咗喺嗰個拳呢個係啦，即係我哋搽胭脂同埋個拳笑起上嚟最高嘅位置。咁咧就黐佢先，揾個黐佢，係啦，用個咩的棉。咁點解要用勝肽咧？因為呢一期咧係容易會有糖化同埋湯基化，所以勝肽同埋咧抗糖化嘅 cream 或者精華撈埋咗佢，就放喺我哋呢個拳最高嘅位置，然之後先左右 A B C D E 出去。咁我又賺咗啦，今日又練習咗一邊，我陣間做埋嗰邊就 balance 啦。提翻啲聽眾先，咁如果大家真係唔係好掌握到，唔緊要嘅，我都歡迎大家鼓勵大家咧去呢個美肌教室啊！咁啊8月份咧有2個日子俾大家揀嘅，8月13號同埋8月20號都係星期四下晝嘅2點半鐘，13號荃灣，20號係銅鑼灣。1834104 1834104或者25042008，記得咧即刻打嚟登記做呢個紅寶石光肌膚再生療程嚇，1834104 1834104。好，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拜拜。